集咧就會帶大家食好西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 Day 3嘅行程啦。一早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登別海洋城堡去睇一啲水族表演同埋企鵝。食唔到啊！食漏咗頭先。今日嚟呢度呢，其實主要係睇呢個企鵝巡遊嘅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企喺路嘅兩排啦。咁佢陣間呢，應該就會咁樣行落嚟噶啦，咁所以就會影到佢哋嘅正面噶啦。呢度冇落雪呢，但係好大風，所以都有啲凍。我都係戴咗冷帽，不過今日冇戴手襪，同埋咧好曬㗎，所以真係要戴太陽鏡。你哋去啲會落雪或者係即係冬天都係要記得戴太陽眼鏡㗎。如果唔係咧就抹唔到，呢度真係光就係喺呢度啫。你又唔戴太陽眼鏡咯？佢成日都唔戴，好煩。睇下我爸阿媽包到冚啊！情侶裝 Columbia 戴埋頭套。原來係喺呢邊行過嚟啊，好搞笑啊！睇下，佢就會走過來啦。哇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哇，你話你哋究竟想點啊？我真係唔想行啊！你哋真係好煩啊 ！Hello， 呢幾個 BB 睇下後面嗰幾隻幾招積。我咁多嘅灰畫，你望翻嚟下。喂，呢邊啊？等咗好耐，覺得好熟悉咧。呢一個畫面好似舊年韓國 vlog 嘅畫面。我哋而家又嚟到呢個登別嘅海鮮市場，跟住就會入去加餸噶啦。又嚟啦，大嘅雪場蟹，好大隻啊！而家上去食啦。生蠔，你 part time 係咪喺街市做㗎？係啊，咁熟手嘅。魚檔嚟㗎。真係㗎？呢隻夠肥啊！又厚身，係嘛？反正又肥又厚身咁啊！反正隻錢都一鬼樣㗎。我哋今日食嘢呢度咧，出邊個海你睇下幾靚，係真係一望無際嘅，靚過上次喺富山嗰個海啊！呢度其實就係太平洋嘅一個沿海嗰條水平線，呢啲叫乜嘢啊？係咯，總之係好直嘅條線，好靚啊真係。嚟得呢啲海鮮市場都預咗俾人劏噶啦，不過今次真係劏得好心甘命抵啊，因為佢真係煮得好好食，啲肉又好多同好鮮甜啊！頭先食嗰個海鮮市場呢，個名就係咁噶啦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揸車嚟會唔會嚟呢度食嘅啫。每次嚟到日本都覺得啲汽水機真係好正啊，又要有熱飲，仲要係100 yen 啫。咦，又落雪咯喎！今日好凍啊，開頭都覺得唔凍，但係而家又落雪。總之啲汽水機嘅熱飲真係一大恩物啊！黐線嘅啲雪大到。呢度係一個好似返咗江戶時代咁樣嘅一個好古色古香嘅村啊！我唔敢擺部相機喺啲大雪度太耐，我驚一陣會壞嘅。好大滴啊，係真係正面打落嚟咯！睇下大雪到濕晒，呢啲真係全部都係雪嚟嘅，係。你睇下啲腳印，好似好大雨咁，全身都係。後面蒙晒，係冇嘢，聽唔聽到我大雪到？正啊！呢度呢，其實就係回復翻呢江戶時代嘅日本街道嘅景啦。咁我哋入嚟嘅時候呢，就影咗幾張相啦。其他嘅時間呢，我哋主要都係避雪，同埋真係太凍啦，所以我哋都係匿埋咗喺室內啲暖爐隔離。建議大家嚟北海道真係要帶定把遮。行完個忍者城，頭先嗰個復古城之後，出嚟個天好靚啊！呢度朝頭早個天又靚，而家就嚟日落，個天又好靚啊！我哋而家上翻車啦。我哋咧行咗出嚟咧，入咗嚟一間拉麵店度食啦。跟住咧，你睇下，由頭到尾都係得呢一個姐姐、婆婆、嬸嬸，佢自己一個喺度煮啦，同埋佢都係 waiter 嚟嘅。跟住間鋪咧好細嘅咋，係。然後得佢一個咋，我哋食呢個辣醬拉麵啊，好似好正啊啲餃子，好似啲皮好薄咁啊！等我試下先。我而家試下先，好快。
你要試下。我唔知啊，你要乜嘢？試下先。好好食啊！好蝦味啊！啲皮好薄啊！呢度都睇過我覺得好好食啊！好好食，平時啲袋唔係咁啊！就係咁啦，碗麵本身有叉燒啦、筍嗰啲啦。係辣嘅，其實都幾重味啊，有啲鹹。又係有啲鹹。你又話好辣嘅。辣過平時，因為日本啲辣唔係好辣噶嘛。我試下個麵質地先。爸爸可以落親米粉。但個麵質地好味喎。個麵質地好味。去租雪上電單車嘅用具，我就唔揸啦。今日我阿爸同我男朋友揸，跟住我同我媽坐佢哋後邊，跟住就可以租手套啦、戴頭盔嗰啲啦。咦，呢個幾靚喎！喂，呢個啊，我哋而家咧就戴咗個頭罩啦，跟住下邊咧就着住我呢個佢嗰度嘅好似 hunter 咁嘅 boot 啦，然後而家幾型，你睇下。我飽型啲啊！啊幾型！但呢開始揸就冇得影㗎啦，跟住而家就可以影架車，佢哋入一下，好似好型咁啊！好凍，超大風，勁空曠呢度。玩完落嚟凍到隻腳冇晒知覺啊！好凍啊！坐後邊真係勁冇知覺。好凍啊！而家又走啦，而家去食飯咯。揸完車又坐完車又嚟到食晏嘅時候啦，晏晝呢就係食呢個海鮮鍋同埋吉列豬扒，仲有之後嘅加餸環節啊！今日嘅重點其實就唔係頭先嗰啲定食，係呢啲超級正嘅，有一底有10粒海膽嘅海膽啦，我哋嗌咗2底，跟住仲有啲帶子，應該一人2隻，然後同埋就係呢個係牡丹蝦，係啦，勁大隻蝦咯，正啊！等我即刻食下先，超正啊！就呢粒啦，好爽甜，唔係，係咪咁爽咧？甜，鮮甜，完全唔苦嘅，一個人都可以食到一板嘅呢個，好正啊！超級多嘢食啊！你睇下，頭先影漏咗咧，仲有呢個拖龍。好啦，我哋真係開始食啦！你食緊咩啊？豬扒。嘅帶子啊！你咪冇喐住你。大粒到。哦。點少少滑沙皮？多啲啊，大粒。要多啲啊？好大粒啊！因為真係好大粒，成你隻手咁大。好好食啊！超級無敵爆鮮甜，好似喺個水度即刻流出嚟咁啊！以為個帶子已經好屈機啦 ，sorry 啊！呢個大隻嘅牡丹蝦係真係完勝，勁好味，好鮮甜，係真係好似將啲甜蝦溝埋啲牡丹蝦，再好肥大、好肥美咁樣擺入口。你睇我個樣，唉，真係好難忘啊！呢隻蝦我哋食到舐舐脷。食飽飯就梗係要開始血拼啦！嚟到呢條離小路商店街呢，同心齋橋差唔多嘅，我就喺藥妝店嗰度呢，都狂掃咗好多藥妝。其實我每日呢，都有掃緊啲，記得留意開片啊！行完街估唔估到做咩呢？咪又係食咯！嗌咗10星和牛係超正，係1人1碟嘅，你睇下，1人1碟，有冇好嗨？等你試先今日。我試食咗啦已經。好好吃。呢台好食啲，10星和牛冇咁好食。最正反而係呢條叫喜之翅嘅魚，有少少似銀鱈魚嘅，喺香港真係食唔到噶。最尾嗰日呢，就去咗行機場附近嘅 Outlet 啦，所以掛住行街冇 vlog 到。希望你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去旅行嘅相呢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都係周圍都白茫茫一片，再襯埋佢啲屋仔呢，其實真係每影一張相呢，都會係一張你好想 keep 住嘅靚相。